東風集團計劃在深圳創業板上市，分析估計可以集資超過60億元人民幣，有助提升產品的競爭力。繼吉利汽車計劃在上海科創板上市之後，再有內地汽車股回 A。東風集團說，為了健全公司治理結構，建立境內外融資平台，計劃在深圳創業板上市，發行最多大約9億5千萬股 A 股，連同超額配售，相當於擴大之後股本最多一成半，會通過網下詢價等的方式定價。集資所得主要用在全新品牌高端新能源車項目和新一代汽車開發平台等等。大和估計東風有望集資64億元人民幣左右，對每股盈利攤薄效應一成至到一成一，但 A 股一般較 H 股有溢價，可能成為未來 H 股的催化，而且亦都是較好的集資平台，維持跑贏大市評級。幾利好的消息啊，同埋 A 股嘅估值咧都會高啲，行業嗰個要求越嚟越大啦。另外，同埋嗰個疫情嘅影響，亦都令到佢嘅資金流都有係有少少短缺。暫時個發展就係比較弱嘅，即同係即汽車其他自主品牌嚟講，都係要不停去加大佢嘅投資喺新能源啊或者其他嘅行業嘅趨勢，譬如好似啲自由汽車啊等等。集資係即係佢嗰個額唔大，但係都係有需要去即係令到間公司個品牌可以繼續生存落去。他又說，上個月東風銷售已經復甦，隨著東風本田全面復產，預計日本品牌可以推動公司整體乘用車的銷售。新能源車亦都是部分其他公司的重點業務，例如恒大健康計劃因而改名為恒大汽車。公司早前已經將每手買賣單位由5000股改為500股。無線電視梁詠儀報導。